我哋今日咧就嚟到觀塘嘅亞園來了啊！咁都係無意中行過咧，就衝咗入去。當其時咧就係星期日嚟嘅，大概5點鐘到啦。咁其實亞園來了咧喺西環咧同埋赤鱲角咧都有分店嘅。呢一度嘅服務咧就非常之好啊，覺得同埋咧印象中佢好似係冇加10% 嘅。咁樣叫咗啲鹽酥雞啦，就非常之大碟嘅，好似大概50蚊左右啦。呢個蛋餅就36度，再嗌咗杯嘢飲咧，總共埋單咧就90零蚊。咁我哋當日咧就2個人嚟食啦。咁呢一杯飲品就係我哋 share 嘅，當然同台灣嘅楊桃汁咧係完全唔同嘅。楊桃汁就梗係鹹鹹地，佢呢度咧就係甜甜地嘅，唔係嗰種 feel。咁但係咧呢個裝修就非常之有 feel 啊！真係令到你咧好似去咗台北咁樣噶嚇。咁樣呢一度咧，我哋下次都會翻嚟嘅，因為咧有其他嘢試啦，例如滷肉飯啊嗰啲咧都冇機會試嘅。呢度就係佢嘅入口啦，一入嚟真係〜如果你而家係唔敢去台灣嘅話咧，你就真係可以嚟呢一度去過下癮啦。佢呢一度離開地鐵站咧，就應該有一定嘅距離嘅。咁但係比較僾嘅地方咧，就係如果你自己揸車嚟嘅，佢鄰近嘅停車場暫時嚟講，我揾到嗰啲咧都幾貴嘅嚇。咁樣我睇下一次我哋會試一試去 Millennium City 1期嘅停車場啦，似乎嗰度有機會咧係合理少少，因為我拍嘅工廈咧都真係19蚊半個鐘，咁都幾用噶嚇。咁大家要留意翻。咁希望你中意呢段片啦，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